April 老師係一個對人對事都要求好高嘅人，佢亦都係一個好講原則、好堅持嘅一個人。但係另外一方面，佢係一個好有大愛、好有感染力，可以為咗動物而放棄自己一切嘅人。好好嘅老師啦，好有愛心，好有耐性啦，好錫小動物啦，同埋都好錫我哋啲學員噶。Deeply love animal. She has the courage to voice out her feelings and thoughts. 唔會俾世俗嘅一啲睇法啊，或者係其他人嘅一啲低氣壓或者係唔好嘅心情所影響，好有愛。好可愛啦，同埋咧好有趣嘅老師嚟嘅。專業、真誠又值得信賴嘅導師，佢好愛動物，佢好善良同埋好真誠，我真係好中意佢嘅。好正直善良嘅人，同佢一齊非常之有力量同埋 power。一個好熱心而且係共情能力好強嘅人，好真誠，好有感染力，好有個人魅力嘅開心、勇敢而且好有信念感嘅人，好真性情。我真係好中意你，一個好熱心同好有愛心嘅人，熱心、真誠同埋好爽直嘅人。就好似我家姐咁，見證住我拍拖啦、結婚啦、生小朋友啦、開鋪頭啦，呢啲所有嘢你都有份參與，真係我生命入邊咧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嚟噶。我記得當時喺班入邊得我一個男仔，而我又比較少講嘢，你特別照顧同埋關心我，成日問我有冇咩唔明嘅地方，叫我大膽啲講出嚟。個天生快活人嚟嘅，無論你去到邊度咧，都會帶俾我哋嘅快樂啦，帶俾我哋開心啦。April 老師佢好似一道光咁，照亮咗我嘅生活，佢教識咗我要好似動物一樣活在當下，要愛自己。我做到啦 ，April 老師。我洞察力非常之強，同埋擁有一個好寬宏嘅心啦，同埋真係好愛動物嘅。一個忠於自己諗法嘅人嚟嘅，佢唔係太介意人哋點樣睇。有愛心、有耐性，同埋佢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老師。每次見到佢都好似見到一個開心果一樣，活潑啦，好率直嘅一個小朋友。咧係一個好有大愛，同埋一個狗痴。同佢出街咧，真係咧，每遇到狗咧，都起碼等佢10分鐘玩狗嘅。非常之接地氣嘅老師咯，咁佢上課唔會令我哋有壓力咯。同埋如果喺佢一啲佢自己唔係好了解嘅領域咧，佢會好囉嗦、好細心咁同我哋請教嘅咯。你係我嘅人生導師，亦都係我好嘅朋友，好多謝你。咁動物傳心咧，令我喺知道咩叫無條件嘅愛啦，更加令我喺生活上有好多即係會無時無刻都有一個好感恩嘅心。讓我更加懂得動物。作為一名寵物美容師嘅我，了解到動物嘅需求，對自己嘅工作咧就會更加得心應手同埋快樂。心靈成長咗好多，學識咗好多嘢，學識咗點樣愛人愛自己，同埋諗嘢角度真係唔同咗，成個人咧都會順暢好多噶。無論動物佢離世係處於一種乜嘢狀態之下離世咧，咁其實佢係完成咗佢自己嘅使命啦。教識我點樣同動物溝通，令到我可以同動物學習，活在當下，學習更多佢哋嘅身上嘅優點。Show me the meaning of unconditional love。And the importance of honoring every individual need。我更加知道我嘅動物嘅需要同埋佢嘅情緒波動，我同我嘅寵物變得更加親密。識咗我咩係動物傳心，乜嘢係無條件嘅愛，點樣愛自己、愛別人、愛動物。我自己嘅自信有好大嘅提升，同時我又學識咗尊重唔同嘅生命，打開咗個全新嘅世界。多謝 April 老師教識我哋同動物溝通嘅技巧，就係我學識咗無條件嘅愛，懂得接受，懂得放下偏見，可以幫到身邊嘅小朋友啦，即係對呢個世界嘅睇法係唔同咗㗎。我會完全感覺到動物對我哋人類咧嘅無條件嘅愛咧，真係好偉大。所以我哋真係要學識珍惜同埋尊重佢哋。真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我會將呢份動物對我哋嘅愛去傳遞出去。我識得點樣更加愛我屋企嘅毛孩子，同動物溝通，我覺得非常之幸福，可以體驗到唔同維度嘅愛。人與寵物之間嘅距離，人同動物之間嘅關係嘅平衡，學識咗無條件嘅愛，
學識去接受同埋放低以前執着嘅嘢，明白同埋了解到小朋友嘅想法啦，咁同小朋友之間多咗溝通，對佢哋耐性多咗啦，大家嘅相處係愉快咗啦。動物離世並唔係真正咁離開我哋，佢哋會一路咁喺我哋身邊繼續守護我㗎。對於呢班好特別嘅小朋友，我哋有機會去認知佢哋嘅一啲諗法，咁亦都會影響我哋自己對於人生當中嘅一啲唔好嘅事情啊，咁樣嘅一啲解決方式咯。更多人可以了解到動物傳心，同埋更加要多謝 April 老師對於流浪動物嘅關愛同幫助啦。認識一樣嘅就係我哋要相信愛，人同動物之間嘅愛。到動物係比我哋想象中要更加強大，咁我哋先至可以更加好去面對我哋人生入邊每一個課題。可以繼續同你推廣動物傳心，推廣呢一個咁溫暖嘅事業，推廣繼續去為拉近人寵關係嘅呢一個方向一齊邁進。我哋任重而道遠啦，一齊加油。So, thank you, April。非常感謝老師一直堅持為動物發聲，用愛同埋智慧拉近人類同動物嘅關係。多謝你令更加多人了解、認知同埋學習動物傳心。咁好多謝 April 老師啦，祝你喺動物傳心裏邊可以發揚更多嘅人去學習動物傳心咯。等我哋去多啲了解動物，去更加愛我哋嘅動物，有更加多嘅朋友仔加入咗我哋呢個團隊。多謝 April 老師，動物傳心7周年快樂！你將呢個愛嘅能量發揚光大去全世界。我好希望人能夠同動物能夠和平相處。多謝 April 老師對於流浪動物嘅關愛同幫助啦。I love you, April。更多人可以認識動物傳心，支持動物傳心。喂，恭喜晒7周年教學快樂！多謝你 April 老師7周年教學快樂！多謝老師。非常之多謝 April 老師，愛你哦！只要你需要我永遠都在。愛你哦 ，Thank you。多謝你，感激遇上你。多謝動物傳心，同埋好多謝 April 老師。我同小白都好愛你啊！亦都係好開心可以遇到你 April 老師。多謝你啊 ，Love you。 Hi April, Jingxi and I wanted to send our best regards along here with Latte. For you on your 7th anniversary of Animal Communication. It's really been great that you've been able to support all of them and through them us, and we very much appreciate it. 加油努力，嚟緊嘅第2個7年等緊你。